大家好，我係小新，我係 Hugo。咁上個禮拜咧就同大家分享咗咧 Disney Plus 咧就開始支援呢個 DTS:X 同埋呢個 IMAX Enhanced 嘅音效啊！咁啊好多朋友咧都即刻喺網上面，大家喺度互相實試，包括我自己都係啦，喺屋企都試埋，咁啊發現出嚟嘅結果同預期有啲唔同啊！嗱，截至今日咧就5月22號2點15分咧，我試過晒嘅所有電視機3巴 AVM 咧，全部無一幸免，所以咧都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咧，究竟咧你點樣知道自己部機得唔得，同埋而家喺地球上有邊部機得嘅？因為咧喺我哋嘅討論區上邊咧已經有師兄 post 咗出嚟咧，佢係可以食得到呢個 IMAX Enhanced 同埋 DTS:X 嘅效果嘅喎。咁我哋咧而家現時嚟講咧 Studio 咧就有一部長柱嘅電視機，就係 Samsung 嘅 QD OLED 電視啊，就係一個 S95C 嘅。我哋另外一邊蝸居區嗰邊咧，亦都有一部長柱嘅 Sony 電視機，不過咧就係 A95K 啊，係2022年嘅款嚟嘅，但係都係支援呢個 IMAX Enhanced 嘅認證嘅。最尾咧，我哋一部最大部75寸呢個咧就係今年推出嘅。啱啱嚟到我哋新鮮做呢個評測嘅 TCL C855呢一部嘅規格齊全嘅電視機，我哋咁多部電視再加埋我哋有部 AVM Anthem 喺度咧 ，Anthem 1140咧其實都係有 IMAX Enhanced 嘅認證㗎喎。咁理論上咧，我自己心目中就覺得應該一定揾到部機出啩咁，而且我哋亦都試埋呢一個 JBL 嘅3巴啦，另外同埋呢一個 Samsung 嘅3巴都試過嘅。咁 Samsung 嘅3巴支援 DTS:X 啊嘛，咁我諗出唔到 IMAX 咪出 DTS 咯。咁但係最終都原來係唔得嘅。Play 碟都好咯，我哋 pass through 試一試睇下部機電視機係咪會過到呢個DTS 啊或者 DTS HD 嘅 pass through 都好啦。咁但係出到嚟咧，我發現其實碟嗰個 moment 咧就係正常嘅，所有嘢都會出得翻晒 DTS 嘅HDM 嘅格式。咁但係串流嗰度咧就完全都係冇特別嘅 update 出現。咁我都好想知道其實成個過程究竟發生咗咩事咧？咁係啦，咁我哋喺討論區上面咧，其實討論咗10幾版啦。咁10幾版入邊咧，其實都有一啲少少嘅認知或者少少嘅 tips 話俾大家聽，你知道你自己部機得唔得嘅。咁啊 Hugo，不如你同大家講下，其實 Disney Plus 上邊嘅 menu 我哋應該點樣睇先啱先？嗱，而家身邊呢部咧就係 Sony 嘅 A95K， 亦都係有 IMAX Enhanced 嘅認證啊！咁啊 Hugo 同大家分享下呢一個 menu 究竟點睇先？咁其實個 menu 睇法就好簡單，咁可以分為2個部分嘅。第一個部分咧，你會見到其實而家呢個當下呢個界面咧，其實係你部電視機啊可以支援到 support 到嘅聲畫信號啦。咁首先咧就係見到呢套片嗰個評級啦，咁喺隔離咧。就係會佢提供嘅嗰個 format，因為呢套片咧會有提供 IMAX Enhanced 嗰個畫幅嗰個 format 啦，所以就會顯示喺個位置啦。咁去到隔離啦，就係講緊佢最盡啦，即係你部電視機最盡可以食到佢個4K 畫質啦。佢而家係支援呢個 Dolby Vision 啦，最高嘅 spec 啦。跟住隔離就係講緊佢而家支援到呢個杜比嘅 Atmos 嘅音效啦。咁就去到最尾咧，就係講緊佢會提供嘅 CC 字幕咯。咁呢個部分都係反映翻嚟嘅當前嘅電視機最高可以食到咩規格嘅。冇錯啦，咁即係話咧，如果你喺呢度見唔到 DTS:X 嘅話咧，其實就等於食唔到、玩唔到噶啦。其實喺呢一個 Disney Plus 入邊嘅最大，佢可以有晒嘅所有方面係啲乜嘢咧？就會喺呢個 details 上邊睇到啦。咁喺呢個部分咧，你見到 Disney Plus 上邊可以提供嘅所有聲畫規格，咁啊當中可能頭先冇顯示到嘅，包括咗 HDR10啦，同埋5.1嘅音效添。咁其實最尾啦，最緊要就係講緊啦，佢近排 update 埋一個 DTS:X 嘅音效添。喺呢個位置見得到嘅話咧，其實就唔代表你部電視機食得到啊！而家見到呢個狀態之下，我哋不如就實試一下咧，喺呢部 A95K 上邊，我哋經過 EARC 將個聲效串咗落去我哋部 Anthem 嘅1140上邊，究竟佢而家係咪真係出唔到先？試一試嚟。咁我哋去翻佢嗰個 IMAX 嗰個 format 咧，因為佢有2個 version 可以揀啦。咁啊揀翻下邊啦 ，IMAX Enhanced。呢一個畫幅咧就喺 forum 上面都俾啲師兄插得到好實正啊！因為咧佢就話玩嘢啊，得16:9嘅畫面變咗4:3咁樣。咁但係其實一個最原生嘅 IMAX 嘅畫幅咧，其實就係呢個。同埋其次就係其實當年咧，因為Freddie Mercury 呢個嘅音樂會咧，當年用菲林拍啦，講緊70、80年代嗰陣時咧，其實佢最流行嗰方面係4:3，所以其實呢個先係最原宗嘅畫幅。如果你係玩到一個 DTS:X 或者 IMAX 嘅音效嘅朋友咧，其實喺呢個 menu 度咧，理論上係會多咗一個 icon 仔嘅。如果你係可以轉到 IMAX 嘅話咧，喺佢隔離其實會多一個齒輪嘅位置。呢個齒輪嘅位置就係一個 audio 嘅 option。呢個 audio option 咧就係可以俾你轉呢個 DTS:X 嘅。咁所以咧，而家呢一刻我哋呢部電視機都出唔到咧，就係因為支援唔到啦。
咁樣樣。但係咧喺我哋嘅討論區嘅討論串上面咧，其實就有師兄咧係可以咧完整咁樣點到燈嘅，咁亦都有影相俾大家。咁所以咧我都建議大家去翻我哋呢個 info box 下邊嘅討論區嗰條 link 嗰度啊，去睇翻咧師兄可以玩到嘅一個畫面啊。咁但係其實點樣先玩到咧？暫時嚟講咧，就係嗰位師兄有分享過咧，佢係用緊 Sony 嘅 A95L 呢一部嘅 OLED 電視嘅，咁再加埋咧佢屋企係玩埋呢一個 Sony A9 嘅一個3巴系統啦，咁所以咧佢係可以完整咁樣出到呢個 IMAX Enhance 嘅效果啊！咁但係我哋呢一部都其實唔係好夠㗎咋 ，A95K 其實都係做1年㗎咋，但係都食唔到。咁但係咧喺呢部電視上邊咧，其實又真係可以玩到 IMAX Enhance 嘅喎，因為咧佢入邊嘅 Sony Picture Core 本身已經係可以玩到 IMAX 㗎嘛，咁我哋又亦都經過呢一部嘅Anthem 咧係可以點到燈嘅喎，不如而家又同大家試下嚟。嗱，咁我哋入到去咧呢個 Sony Picture Core 咧，見到其實佢嗰個界面都差唔幾嘅，咁我哋又會見到有 IMAX 啦，有 4K HDR 啦，有5.1啦，咁佢就其實乜嘢方面都寫晒落去嘅，佢就係同 Disney Plus 有少少唔同啦，咁所以大家要理解。咁但係起碼佢會有 IMAX 同埋 DTS 先啊，咁而喺 setting 入邊咧，其實都可以俾你 set 翻咧揀邊條音軌嘅。咁我哋而家就攞呢一套蜘蛛俠不戰無歸嚟試下啦。咁撳個 menu 出嚟咧，下邊呢一個位置就係可以俾你選擇嗰個選項嘅。咁音訊上面你會見到咧，其實佢係有 DTS、有 Atmos、有5.1、有普通 English， 仲有嗰個係咩啊？印度文啊？泰文啊。哦，泰文5.1嚟嘅。OK， 如果我哋想轉 DTS 嘅話咧，我哋就撳 DTS 呢一個 track 啦。咁撳咗之後咧，咁我哋就 play 翻條片。嗱，咁我哋咧而家就會見到呢部 Anthem 1140咧下邊嘅 signal 咧，佢係會出咗呢一個 IMAX 嘅 DTS 嘅喎。咁即係換句話嚟講咧，其實佢係已經食到呢個 IMAX Enhance 呢一條音軌㗎啦。咁即係話呢部電視其實喺 EARC 或者好多一啲串流或者一個回輸嘅功能上面咧係絕對冇問題嘅。咁咧現時嚟講咧，其實我哋除咗試咗呢一部 A95K 之外咧，我哋試埋呢一部 TCL 嘅 C855啦，咁亦都試咗 Samsung 電視啦、LG 電視啦、3巴啦，其實都係暫時未出到。咁所以咧，究竟佢第日會唔會喺嗰個 software 嘅更新啊，或者係一啲軟件嘅更新可以支援得翻咧，就暫時真係未知道啦。咁所以咧，現在嚟講咧，暫時喺呢一刻咧，就只有我哋所認知嘅 Sony 呢一部嘅 A95L 係可以食得到嘅。咁但係 Bravia 9咧，因為我哋做評測嘅時候咧，其實我Disney Plus 係未有呢一個 IMAX Enhance，咁所以咧我係試唔到嘅。但係以我即係個人嘅經驗嚟講咧，可能咧呢啲即係95L 以後嘅所有新機理論上都應該得嘅。咁而 Hugo 亦都上網揾嗰啲資料咧，即係有外國都有啲朋友分享過下，其實係佢點樣睇呢一個 Disney Plus 嘅 IMAX 嘅一個 soundtrack 嘅喎。咁其實我近排睇一段片咧，話説其實外國咧有個師兄就分享就話佢有一日起身嗰時咧，發現咧喺個 Disney Plus 嗰個主界面嗰度咧，佢原本係顯示係 Dolby Atmos 嗰個 icon 咧，無端端就變咗做呢個 DTS:X 啊。咁之後咧，佢再發現佢 playback 嗰陣時喺下邊嗰度真係出現咗嗰個黐輪 icon 啦。咁一撳落去咧，佢就話係咪 enable 咗呢個 IMAX Enhance 嘅音效俾佢添？咁佢睇翻個狀態咧，其實佢話佢自己咧係電視自身咧，其實冇駁任何嘅 external 嘅裝置，包括可能生巴、M 咁嘅狀態。咁睇個型號啦，或者睇個外觀，我係判斷唔到佢係咩嘅電視機啦。咁但係見到個狀態就話，如果你部電視咧係 support 到呢個 DTS:X 嘅音效，基本上就唔需要任何嘅 external 嘅裝置都播到，只要你個 app 係 support 到就 OK 嘅。咁暫時嚟講咧，我哋所試到嘅就係咁多啦。咁亦都希望咧，就如果大家咧就有啲咩嘅資訊咧，亦都可以喺個留言話翻俾我聽，或者甚至乎最好就入去我哋個 forum 咧，就留言同大家啲師兄咧一齊去討論呢一件事情啊。因為咧大家都好想DTS:X 或者係 IMAX 嘅音效咧，可以咧就蓬勃啲啦，係嘛？因為如果唔係，我哋永遠玩 Dolby Atmos，老實講真係有啲攰啦。係嘛？同埋咧就大家都要留意翻啦，唔係有 IMAX Enhance 嘅認證嘅 device 就可以出到嘅，因為咧喺IMAX 嘅官方網站上面咧，其實佢 list 咗好多電視機嘅 model 啊，包括咗有 A80啊，即係比較舊少少嘅型號咧，其實都係有攞呢個 IMAX Enhance 嘅認證嘅。咁所以大家會見到呢一部 A90K 其實 K 嗰代咧已經有 IMAX Enhance 嘅認證㗎啦。咁 TCL 咧其實亦都係攞咗好耐㗎啦 IMAX Enhance 呢個認證，但係都出唔到嘅話咧，就真係同呢一個未必有直接關係。同埋都希望咧佢哋可以咧即係了解到呢件事情，盡快可以解決得到啦，係嘛？咁今日呢條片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嚟呢度啦。咁都希望咧可以盡快同大家咧就分享下我哋試完嘅效果，同埋咧
俾大家知道究竟咧就唔好嘥太多時間咧嚟去實試啦，因為我都嘥咗3-4日咧，逐件咁拎出嚟玩，去拎出嚟試嘅，咁啊最尾都係唔得嘅話就真係冇辦法啦。好，咁啊今日咧條片嚟到呢度，如果大家喜歡呢條片，請俾個 like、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再撳下個鐘仔，我哋就會通知叫你睇㗎啦。下次再見，拜拜。